喂，hello，老弟收呢度啊，又係我啊，肥爸爸。係啊，咁我點解今次又同肥爸爸喺個車裏面搞咩咧？咁睇片就知道啦。今次我哋一個新嘅系列，北上睇樓團。其實呢個係我哋嘅珠海係南下，係咪？我哋喺中山先啊，去中山先。咁我哋去中山睇樓，因為其實咧呢個係新系列嚟嘅。咁啊，因為咧我發覺咧要開唔同嘅系列啊，因為我個頻道咧已經啲 view 數開始每況愈下，咁我諗住開多啲唔同嘅系列睇啦。同埋我自己對深圳樓咧係冇興趣嘅。竟然冇興趣，所以希望咧我睇多啲樓，令到我變翻有興趣咯。嗱，我哋今次咧就係 Dino 其實話想喺大灣區唔同城市咧，都去嗰邊睇下嘅，即係個個人嘅口味都唔同嘅真係。咁啊，當一個就係自己去睇下個樓嘅性質啱唔啱自己啫嘛。反正又唔使錢，同埋咧睇樓嗰啲銷售姐姐咧幾靚女㗎嘛。睇盤嘅啫，睇盤嘅啫。好啊，咁除咗我哋兩個之外咧，因為咧我哋咧而家係喺旺角啦，啱啱你特登咧有專車接送。咁呢個有專車接送咧？唔係我專車接送，係啦，係我哋前面。係啦，就係前面呢位輝哥。輝哥係啦，呢個團咧個名已經改咗啦，叫輝哥睇樓團。係佢一做大灣區地產呢個行業咧，做嘅第一個禮拜就遇上疫情啦。封完關之後咧，好多全部都係線上啦。睇樓買樓，跟住一下子爆一爆咯。哦，即係連樓都唔實體都唔睇啦，直接上網睇完相就買啦咁樣。嗰陣時疫情個個都係咁。咁誇張？係啊，反而開完關就係大家多咗一個途徑，就親自去現場睇咯。係。同埋而家個價錢好靚仔。好靚仔，係希望再跌多啲。係未知幾時最低位，但係都唔知而家係咪低位。係嘛？我哋唱衰樓價，令到佢震更加低。喂，話好啊，咁啊，依家就坐到去深圳灣過關去中山係嘛？中山。OK，咁啊，今日就中山見啦。就係呢個，哇咁靚嘅呢度，呢個佢會所啊？呢個買售樓中心啊嘛。售樓中心都整到咁靚，咁售完樓係咪會拆嘅呢嚿嘢？都售咗好多年㗎啦，一直俾錢之後。哦，一直都賣唔出，一路售緊係咪？太多。呢度劈價劈得好犀利啊！即係跌得好勁啊！都跌得幾犀利啊！坦白講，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哇！咁多金蛋嘅點解？呢個5000幾嗰個係咩意思啊？即係賣咗5000幾套咁樣？第5000幾個嘅業主搬山稅，因為佢好早期賣，好早期佢賣嘅時候咧都係內地業主。你睇個盤成個3分㗎嘛？哇！咁多嘅？係啊。有個靚女銷售姐姐喎。Hello。咁依家同你哋介紹下啦，依家我哋位置喺呢度嘅銷售中心，以後成個屋苑嘅會所類嘅。咁我哋自身項目嘅話有1.2萬平方商業體個配套嘅，已經衣食住行喺樓下就可以享受得到噶啦，已經7、8成開咗啦，基本嘅餐飲啦、美容美髮啦、藥房都有齊噶啦。咁可以睇到我哋成個項目啦，佢佔地係700畝地嘅，我哋分3期開發嘅。北面咧就我哋5桂山類㗎，依山二呢個項目。咁我哋中局呢個位置咧，全部別墅區為準嘅，已經買晒啦，冇啦，係啦，首先啦。咁我話呢邊咧就我哋2期都係買晒咗㗎啦，依家買緊咧就我哋第3期一邊嘅，冇批嘅40幾萬，咁咧都可以做到3房1衛嘅，個面格局咧都好靚㗎，好靚仔嘅，等下你可以上去睇下。咁咧我哋咧可以睇到啦，第3期咧我哋一共有23座嘅高層洋房嘅，咁我哋呢邊有精裝修同埋一啲冇批房啦。咁精裝修咧依家咧我哋買緊15座1座嘅，咁1座咧得翻4、5間就買晒啦。我哋新家區有個13座1座嘅，13座嘅戶型嘅話就係95方嘅3房2衛啦，仲有108方嘅3加1房4房2衛，南北都有雙陽台設計嘅。咁無批咧剛剛同你哋講到啦，40零萬，咁無批咧買緊14座呢一個嘅，14座咧就85方，大概呢個價錢咧就去到45萬到50萬之間啦，睇翻樓層嘅，呢樓層可以做到45萬左右啦。咁嘅話嗰邊咧就85方嘅3房一次啦，同埋108方嘅3房3間房。我想問咧，嗱呢度都近啦，去到咁遠嗰棟咧，係就係呢個點解呢度？呢個係7座嘅，咁7座咧都得翻幾間買晒㗎啦。咁呢邊咧就95方同埋108方係無批為準嘅。咁我哋9棟嘅樓王咧都買緊嘅，9棟樓王咧95方同埋119方，呢個樓王咧價錢咧稍微高翻啲，8000蚊嘅無批。點解咁貴嘅？佢呢個樓王嚟嘅，一排係啦，因為下邊有個天湖景，係啦，佢對住成個別墅區咧係冇任何遮擋㗎。咁最遠嗰棟又係咩咧？呢度8棟，呢度有一個8棟嘅，因為我哋買晒咗呢啲好多模型咧切咗，只不過喺度買緊咧就喺度模型喺呢度嘅，佢前面仲有一座嘅。所以就最後面嗰棟係俾前面嗰座遮住咗嘅。係啊。咁我哋依家買緊嘅話就有85方啦、95方啦、99方啦、108方啦，啲型咯，係啦。好啦，依家咧就跟 Alan 哥咧就去搭車去睇樓啦，就係呢架車啊，高爾夫球車。係啊，你跟我跟阿輝哥咯。好，冇去過富國島啊？冇啊。富國島大部分都係呢啲咁嘅車。你知唔知咧？我有揸過呢啲車㗎喎。你揸過啊？撞過2次咯。呢啲好簡單㗎揸，踩油同俾油啫。你試下揸，你同我都冇車牌㗎嘛？呢邊啲綠化咧都做得幾好啊。AB 你行上去幾耐平時？我行翻，如果我行嘅話15分鐘。哇，行15分鐘。你過嚟退休時間多，慢慢行咯，當運動啊。哦，呢啲就係疊稅啦，呢度。係啊，疊稅咯。你睇個屋苑名叫咩名？紅衫魚啊！紅衫魚啊！個參字嚟嘛？紅參魚啊！魚 OK。今日可唔可以養狗嘅咧？可以養狗㗎，可以養狗㗎。哇！點啊？你覺得如何啊？行上嚟我覺得呢度係好清幽啊，
聽到鳥語花香嘅聲音。但係其實住呢度咧，我覺得咧，你有車港車北上咧就方便嘅。係。咁如果好似我哋呢兩個咧，冇車牌。冇車牌冇車揸嘅話咧，就金屋藏嬌都可以。係啊，因為人哋過嚟揾我哋嘅時候，都有一段時間，係啊。有時間走。捉奸，佢去邊棟樓咧？邊棟樓先係咧？揾唔到。好，專業輝哥睇樓團。嚟啊！係，大家好。點啊？呢個好啊，會我哋今日睇呢個咧就華發觀山水嘅樣板間先。咁佢呢只咧就係95平方3房2個衞生間，同埋雙陽台嘅。轉頭睇下雙陽台係點樣雙法啦。好，入去啦。嗱，我哋今日睇呢只咧就其實係發展商全部裝修好晒㗎啦。但係如果大家想裝修到類似咁樣嘅話，可能就20零30萬左右都可以搞得掂嘅呢度係。咁可以睇下個廚房先啊。因為通常上得嚟國內嘅，可能未必自己煮嘅，但係都會睇下佢有幾大先啦。頭先講過其中一個陽台就係呢邊，呢度係會擺洗衣機啊，同埋擺呢個叫做嗰個熱水爐，水爐。同埋嗰個燃氣錶，通常都會擺喺呢度嘅。如果就嚟推售嗰個咧係13度，因為已經好多人落咗嗰個叫做誠意金㗎啦。誠意金即係簡單啲落咗個訂，但係你都仲有選擇權可以唔買嘅。哦，但係個誠意金就冇咗㗎啦。唔係，誠意金可以攞翻。可以攞翻呢個。係啦，誠意金呢樣嘢咧係有得退嘅，哦。記住呢個係啦，誠意金係可以退，訂金係唔可以退。咁可能因為13棟就嚟推啦，可能嗰個總價未必依家可以出到嚟，但係你可以覺得你中意邊隻樓層啊，或者係邊隻戶型啊，你可以落咗個誠意金。鎖住呢個位先咯，即係例如你中意18樓027啊咁樣，咁你中意嘅咪落住先咯。出咗價錢你先決定要定唔要，就咁解。好。喂，好靚喎呢啲，哇呢啲堅定樓啊！呢屆係樓㗎啦。哇，好正喎呢個。應該都擺到過晒期㗎啦。俾人咬咗啖呢度。樣板間呢啲嘢整得幾精緻嘅。不過佢呢度做晒護牆板啊，所以你睇落去好似歐式咁嘅風格咯。係。同埋你睇下啲吊頂啲燈飾，全部都有研究過嘅發展商。哇，真係幾大喎！呢度係94，即係900幾尺係嘛？你如果乘翻出嚟，應該1000尺咗緊啦，1000尺多啲啲啊。佢係咪有啲送嘅咧？喺國內係咁樣嘅。如果係送嘅情況下咧，一般就係個陽台位送啦，即係頭先講個陽台位送一半啦，同埋呢個大陽台都係送一半嘅。咁其實裏邊有間房本身佢都係做咗。係咪想講呢個範圍送一半啊？係，即係呢個可以送一半。邊個咪送一半？呢個唔係送嘅。呢個唔送嘅。咁另外就係仲有一個房，佢都係做咗陽台，但係其實如果發展商交俾你嘅精裝嘅情況下咧，佢就幫你設計咗一間房㗎啦，你就唔使理佢係咪贈送俾你咯。哦，呢個本來係陽台就係呢個。係，本來就係陽台就係呢個。哦，但係已經封晒所有窗，然後變成一間房啦已經。係，冇錯冇錯。有埋個手袋喎，大佬係咪有人漏咗喺度啊？唔係，誒黐住咗喎，唔俾人拎走喎，即係又黐住喎。嗱，仲有嗱，其中一個洗手間啦。我見咧大部分大陸樓咧，佢哋唔興浸浴喎，佢哋全部企缸嚟喎。冇錯冇錯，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浸浴嘅話，可能你要買個面積會要大啲，可能要去到130到150左右嘅面積，即係大概1300、1500尺度。咁嗰啲先可以做到浴缸嘅 size 咯。哦，得睇下先。係啊，佢呢個係佢冇個簾嗰啲喎。哦，唔係，呢個正常係有道門嘅，但係我哋轉頭都可以去望一望發展商交俾你嗰陣時係點樣嘅。咁呢度係其中一個細房，咁呢個細房可能就如果你話2個人、3個人、4個人嘅，4個有2個小朋友嘅，呢個咪做碌架床咯。咁啊，主人房就套廁㗎，呢個。冇錯冇錯，主人房係正常有套廁有門嘅，即係總之你依家嗱，好似見唔到個門咁樣啊嘛，但係方便出入咁解啫。呢個90幾方，佢都係做企缸嘅。係咯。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位做唔做到浴缸咧？問啲喎，係啦，咁啊伸直唔到隻腳。咁主人房其實都可以3邊落床嘅，大家都見到有2個床頭櫃加衣櫃喺度嘅。咁可能依家張床嘅 size 係細少少啦。如果你話想再大啲嘅，你咪一係就拍埋去呢度，少咗個床頭櫃。2米床都擺到嘅呢度。觀山水點解會 sell 呢度咧？你想退休或者係準備退休，你依家有港車北上嚟中山、上嚟珠海幾方便啫，係咪先？咁呢度退休或者你間唔中上嚟一家大細上嚟玩，或者
金屋藏嬌係嘛？唉，唔好咁講，做個倉庫，做個倉庫，好多人咁做㗎。因為我有好多客都係嗌我架車車埋啲嘢上嚟㗎，連人連啲物件都車埋上嚟㗎，就咁解咯。但係另外我想問喎，呢一度咧，譬如而家深圳買樓咧，住宅嘅話係一成按揭啊，係嘛？唔係，喺大陸依家目前嚟講咧，係15%嗰個叫做首期。哦，即係如果你買一個100萬嘅樓，咁你就俾15萬嘅首期。哦，但係呢度而家都係要1成半首期嘅。係啦，冇錯。但係呢度個樓價平啊嘛。依家講緊，如果你90幾方，應該就70-80萬到。呢度70-80萬。係啦，有成1000尺70-80萬。係啦，冇錯。哦咁如果你話想再細面積啲嘅，唔需要咁大嘅，有啲就2房70零平方嘅，好似50-60萬左緊啦。有啲無坯嘅20零萬到啦。我可以睇下再平啲喎，可以。轉頭去望下。啱啱睇完個95 3房2個衞生間，可能有啲人唔夠用，係咪先？咁我哋依家睇個大啲嘅119方，你當大概1200零尺度啦。咁呢個可以做到4房2個廁所，同埋香港人最中意係咩咧？2個陽台。2個陽台。咁我哋睇下先啦。嗱，呢個就係佢哋贈送嗰個細房啦。贈送細房其實呢度你做書房又好，打機房又好，碌架床乜都擺得落㗎啦。呢度呢度應該有6個方度嘅，5-6個方度。最主要其實買大面積咧，唔係因為啲房大與細嘅問題，係可能大家中意個廳大啲。頭先我哋睇嗰隻95方咧係直廳嚟嘅，我哋叫樹廳。咁但係呢隻咧，我哋叫雙陽台。右手邊咧呢個係主觀陽台嚟嘅。主觀陽台你睇下佢個露台同頭先嗰個係爭少少嘅。頭先嗰個咧95方個陽台應該係大概3.5米到3.7米度啦。呢個陽台係足足可以去到有成5.幾米嘅。係咯，咁哇去到隔離房嘅。係啊，連通隔離房嘅呢隻。我通埋隔離房嘅。係啦，呢隻6.8米添啊。呢個就係另一個露台啦。係冇錯，我哋一個主觀陽台，一個就我哋叫做生活陽台咯。生活陽台。生活陽台咧，佢係細好多嘅，但係最主要都係好似頭先咁樣擺個洗衣機啦，跟住擺個熱水爐啦，同埋嗰個燃氣錶喺呢個位啦。咁呢邊通常會喺上邊做過嗰啲拉嗰啲衣架，或者依家通常用電動嘅，咁喺呢度晾衫為主咯。嗰個就係主觀陽台。呢個就係開放式廚房。唔係，咁有道門嘅。有道門嘅。係啦，所有發展商交俾你都一定有道門嘅。OK。同埋個門都好重要嘅，因為有啲客咧中意開放式嘅，但係前提一定係要開通收咗樓之後開通咗燃氣先可以拆到門咯。呢個係佢哋大陸呢度嘅標準嚟。咁房就呢個就係頭先通出去嗰個陽台嗰間房嚟嘅。呢度成7-8個方都有㗎啦。咁啊，洗手間同頭先一樣咯。有好多人咧，哇！點解有個窗台？係啦，啱啱就想講呢樣嘢。有好多人就好介意呢個窗台到底係咩嚟嘅咧？一般嚟講，喺大陸嘅窗台通常佢後邊係嗰啲叫做冷氣機嘅主機。因為呢度全部用分體式嘅，唔係用香港嗰隻窗口式嘅。咁但係啦，你問可唔可以拆咧？有好多都唔俾拆。但係啦，佢有好處，亦都有唔好處。唔好處就係可能個空間細咗啦。你大家入嚟睇下就知。好處就可以坐喺度沖涼係嘛？係啦，冇錯。喂，你唔好笑話呢樣嘢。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咁佢冇理由可以同你企喺度沖㗎嘛。咁所以好多老人家同埋啱啱出世嗰啲 BB 仔個桶即係個盤就擺喺度啦。咁你咪可以攞張凳仔坐喺度洗，唔使彎低腰洗咯。對於太太嚟講係好好嘅，同埋幫老人家真係需要去沖嘅情況下，對於大家嚟講都係比較舒服嘅。明白。估唔到咁都俾你講到個優點出嚟。誒，事實係咁，唔係話優唔優點。呢個咧嗱，佢做咗個試樣出嚟啦，我哋叫做即係個樣俾你睇下，可以咁樣做榻榻米嘅，即係大陸呢度叫做。咁可以利用咗個陽台，咁下低呢度可以做櫃桶。咁你可以利用埋個陽台位，你唔會嘥咗佢啊嘛，因為陽台唔係窗台位咧，唔係咁多人識利用啊。即係唔知擺咩好，唔知整咩好，咁啊可以咁樣用晒成個地方咯。主人房呢個就夠晒大啦，係咪先？最重要嗰樣嘢係咩咧？因為主人房個房間大咗啦，就會多咗一個叫做衣帽間咁嘅嘢啦。有埋衣帽間添喎呢度。雖然佢細細地，好過冇啦，係咪先？嗱，呢度就可以，你可以做翻個櫃啦。到時可以做翻個櫃。係啦，呢度都得。係啦。前後都有櫃添。冇錯。
嗱個洗手間就大過外邊我哋叫做公位啦，但係都一樣係有。你呢個可以做浴缸啦，呢個闊度。我就喺香港未試過浸浴缸，所以唔知道有幾大。但係有啲客都中意嘅，但係可能佢要自己度一度位咯。係。但係最主要另外嗰樣嘢係咩咧？呢個119方佢係全部毛坯嘅，即係我哋依家眼見嘅嘢全部都係冇㗎。所以可能要嘥少少錢，大概20零30萬到裝你想要嘅嘢啦。咁如果呢個毛坯交付啊，咁幾錢咧？呢個119平嘛？係啦，119平，依家大概賣緊係8000零蚊到1平方啦。你如啱啱大概計過個實價應該係107萬、110萬之內啦。110萬可以做到嘅。但係毛坯嘅，如果要裝修就交20零30萬啊。係，咁你預大概3萬到可以整到好靚仔㗎啦，已經係。一樣係1成半首期。冇錯，1成半首期。如果你係喺香港有做嘢嘅，正常工作嘅。100萬應該大概供5-6千蚊到人民幣啦。30年。最盡可以去到30年。如果你50歲嘅，依家通常都係可以去到70歲或者70零歲、75歲都可以㗎啦。咁但係呢度都係70年產權㗎啦。係，冇錯。咁70年之後就係補地價啫。冇錯。依家其實補地價好簡單㗎啦，補好少稅嘅啫。哇！去咗地盤喎，而家呢度。我哋呢度就係俗稱毛坯樓啦。毛坯樓係啦，呢度就85方，又係3個房，但係唯一少咗咩咧？因為頭先我哋睇95啊，呢度少咗一個衞生間。哦，其實佢嘅格局係一模一樣嘅。係喎，差唔多就咁睇。又係廚房咯。廚房啦。呢度又有個陽台，其實冇乜變嘅。係。又係陽台望出去咯，呢度係望個內園景咯，我哋叫做呢度就會比較靜啲。嗱，呢度一個次臥我哋叫做，呢個就係衞生間。衞生間。係啦，即係洗手間。好。呢度就係頭先我同你講過其中一個陽台房。哦，明白。到時因為呢個係毛坯交樓嘅，發展商唔會幫你裝修，但係你揾裝修團隊過嚟咧，呢度係完全可以封晒窗嘅。哦。咁我哋俗稱叫做一間房啦。毛坯就乜都冇啦。咁頭先嗰啲裝修咗嗰啲，有冇冷氣機啊嗰啲送嘅咧？暫時依家活動冇嘅。OK，明白。OK。嗱，主人房啦，所以就冇咗個套間喺度咯。3邊落床同埋做咗個衣櫃喺度咯，冇問題嘅。但係冇咗個廁所，平就平差唔多30-40萬喎。差唔多啊！頭先你話講15方嗰隻都要60-70萬，呢度最低嘅價錢，而家講緊呢個係3樓價錢啊，47萬幾就搞。47萬幾，明白。其實你攞首期攞出嚟都係攞幾萬蚊。係啊，大陸一樣，越低層就越平。係冇錯，正常嚟講係2、3、4、5、6呢啲係最平嘅，首期就7萬1左右。7萬1。係啦，如果你係月供30年嘅話，就1600幾蚊。哦，1000零蚊，即係1700蚊人民幣度啦。哦。呢個盤咧喺三鄉中山嘅華發觀山水。咁如果大家覺得今期啲產品如果有興趣嘅話，隨時可以揾我嘅。我到時可以有中港車大家上嚟呢度，可以去睇樓或者行下周邊俾大家了解下先。喂，我又睇到有啲好嘢喎，原來呢個咧都幾多娛樂設施啊！你見到有呢個瀡滑梯，我就係諗緊你會唔會棘住喺中間咧？呢個瀡滑梯，我試一試先，我未試過喎。好污糟下喎，好似。我踎唔到。喂，但係呢個上面係繩網陣啊？呢個咩嚟㗎？你爬唔爬得上去啊？應該 OK。好，你唔好棘住喺中間咧，承受唔到你個重量喎，會唔會啊？都 OK 嘅。OK，可以。哇！我見啲人泊車泊喺度嘅，咁如果落咗車之後行翻屋企，咪好撚遠？哦，咁梗係唔使啦。呢度呢啲車位咧係貨別墅㗎。咁如果你話我哋依家住緊啲高層嗰啲咧，全部都有我哋叫 B1、B2嘅停車位㗎。咁如果你依家買一個單位加9999咧，有個產權車位㗎。哦。係啊，所以你可以直接到達你嘅屋企嗰座嘅樓下，直接搭 lift 上去嘅。哦。即係唔使特登咁樣行上去橫風橫雨咁樣咯。哦，9999。冇錯。如果依家供應比較多啲咧，你亦都可以租出去都得。我租出去。你自己冇車牌，
咁你照加啫嘛。咁可能你之後會有車咧，係咪先？哦，咁啊放租放咗幾錢啊？呢度300蚊到一個月咯，唔哦多嘅，因為呢度個車位比例都 OK 嘅。 OK，咁但係如果譬如我買咗呢度放租出去咧，呢度放樓出去租，又可以租到幾錢咧？睇下你個單位幾大啦，因為有啲業主之前都喺呢度買咗樓，跟住再未交到樓嗰陣時咧，佢哋就租喺呢度嘅。哦咁租喺呢度，佢哋都好似如果包晒屋企裝修家私都去到3000蚊㗎。哦，咁如果乜都冇都唔錯。包嘅話，2000頭到啦，2100、2到啦。哦，喂，呢度邊度啊？呢度介紹下先啦。呢度叫錦繡海灣城，呢度係5星級酒店嚟喎，係嘛？係咪5星級酒店啊？你睇下咁哇，好靚喎！呢啲模型着燈喎會。介紹下先啦，呢個係錦繡海灣城阿文啊。阿文 Hello 文總你好，文總。呢個係發展商銷售嚟嘅。係咁我哋平時之前我哋經過好多客都喺呢度成交，我都係揾佢成交。哦佢啲手續啊，同埋啲交代都比較好啲嘅。明白因。為你雖然你俾咗錢啫，咁可能後續仲有文件啊、認購書啊、草簽、網簽啊、收樓嘅嘢，我哋大部分都係要透過發展商嘅人同我哋去溝通，哦去達成所有嘢嘅。明白咁樣咯好好好，好喂，睇下呢度先，呢度啊成片區都係今次嘅樓盤係嘛？係冇錯。哇，係呢度行到去嗰度要幾遠啊？幾耐？嗱，咁首先嘅話咧，我哋就簡單講幾句啦係嚇。咁而家嘅話咧，我哋所在嘅位置咧就喺我哋嘅一個會所銷售中心呢個位置嘅。喺邊度？哦，呢個位置係啦，呢個位。位置。咁我哋成個屋苑嘅話咧，就由我哋呢個售樓部咧一路到海邊啊。海哇邊呢邊咧有4.9公里海岸線嘅。咁再沿呢條翠運路翻嚟咧，呢圈咧都係我哋屋苑嚟嘅。哇！咁成個但係呢度唔屋苑呢係嘅，呢邊唔係嘅，呢邊係屬於珠海嘅。哦，珠海嘅，珠海係啦嚟嘅呢度係。所以頭先我同你講過，哦，珠海同呢個錦繡灣城係一路之一路之隔。一路之隔。嗰個我哋依家身處銷售中心呢個位置啊行過嚟呢邊就其實已經係珠海嚟嘅。其實行到過嚟咧係啦，過翻呢條路咧哦過翻呢條路咧，咁呢邊就屬於珠海嘅唐家灣啦。哦，咁我想問咧，呢度咁大嘅區域啊，啊，邊一層樓係最平咧？最平啊！嗱咁嘅而家嘅話咧，唔好講最平啦嚇，咁就講性價比最高啦。可以咁性價比最高咧就係我哋嘅一個6區3棟嘅一個單位啦。哦6區3棟呢一個。咁點解話佢性價比最高咧？因為首先咧呢一棟樓咧係我哋成個屋苑最南向嘅一個位置。頭排嘅位置，咁可以咁講啦，成個屋苑採光通風最好咧，就係呢一排呢幾棟噶啦。哦咁點解話呢一棟性價比高咧？因為佢嘅一個視野咧係直接望到我哋中山嘅龍脈五桂山，視野冇遮擋。咁再加埋嘅話咧，佢採光通風，因為佢頭排位置。其實有好多人咧，成日都話中山冇乜商場啊。呢個係事實，嗯因為佢嘅商場大部分都可能係喺市區啊、石岐啊、東區啊、火炬區啊呢啲為主啦。呢啲南朗區域或者係三鄉坦洲咧，商場唔多嘅。但係佢呢個樓盤唯一嘅好處係咩咧？佢都好近商場，但係佢個商場喺珠海。哦，呢度開車過去或者係自己搭滴滴過去咧，可能係10分鐘嘅路程啫。頭先我哋過嚟嗰度其實已經係有經過嘅，叫做寶龍城，都開業咗年幾，差唔多2年㗎啦。我再補充下啦，咁除咗呢個寶龍城之外嘅話咧，我哋呢邊通往到珠海嘅一個山姆超市啊，同埋永旺超市呢啲國際大超市咧，都係一個17分鐘左右嘅車程嘅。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啲屋苑咧就係屬於一個山姆超市嘅配送範圍。即係話咧，你手機落單，佢產品可以直接送到佢門口。又可以足不出戶咧，就可以線上行街，明白就可以買到山姆一個平靚正嘅產品啦。咁我想陣間上去睇嗰個係示範單位定係無批定係咩咧？咁而家嘅話咧，我哋示範單位咧就 set 咗喺我哋嘅一個銷售中心後邊嘅。咁而家嘅話咧，我哋買緊產品咧，就今年6月份就交樓噶啦。咁大家過嚟購房之後咧，其實你辦完手續就到收樓時間噶啦。我哋有幾隻產品嘅，咁最細咧就96方，即係到1000尺嘅。咁最大嘅話咧係133方，1400尺嘅單位，即係主要咧就1000尺到1400尺嘅3房同4房。好，而家即刻睇下先。OK。我哋依家睇緊呢個係異地嘅晚間，咁香港都好多係異地嘅晚間㗎啦，可能喺個寫字樓嗰度去搭個棚出嚟俾你，跟住你入去睇，跟住你收樓嗰陣時就真係去現場睇嘅。咁呢個發展商頭先銷售阿文都有講過啦，佢係今年6月就可以交樓㗎啦。咁我哋依家睇下個樣板間先。好。咁其實我哋一眼都睇晒㗎啦。發展商佢交樓俾你咧係精裝嘅，
咁精裝我哋依家見到呢啲都係叫做喺國內咧係叫做精裝嘅模式啦。天地牆全部有晒喺度嘅，電啊水啊全部做好晒俾你啦。咁你可以睇下個廚房先。其實喺國內依家啲廚房啊，佢都係做好晒廚櫃啊、上下抽油煙機啦、爐頭啦，呢啲都正常係會有包俾你嘅。個面積咧就96平方， 96都係3房2個衞生間。咁其實如果各位你哋想要大啲嘅，其實都有嘅，107平方、113平方，甚至去到133平方都有嘅。即係你話3房4房全部可以做到嘅呢度。其實佢呢度嘅開間咧，即係 sofa 同埋個電視嗰度開間，差唔多有3.7米、3.8米左右嘅。係幾闊嘅，即係佢90幾平方嘅情況下，呢度係算好 fit 嘅啦，已經係。呢個電視應該係60零70寸啊。係。依家香港我都用緊80幾啦。咁其實錦繡海灣城咧，呢度個盤賣咩咧？佢係賣呢度環境幽靜舒服。咁其實佢就算落翻珠海或者去深圳，其實佢都好快。點解咁講啊？因為佢係屬於喺珠海關口同埋深中通道嘅中間。咁其實你落翻關口行港珠澳又得，你揸車或者係搭車過翻深圳，亦都係大概上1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深中通道嗰度個入口噶啦，馬鞍島噶啦。所以呢邊係點解多人買咧？佢係有關係嘅。明白，但係呢個露台係連住隔離間房㗎。係啊，冇錯。哦。大部分都係連房嘅呢度。我睇下間房先，都係3邊落牆喎呢間，係嘛？佢做咗個櫃仔喺度咯。係。不過個櫃仔佢都做得幾深嘅。手臂咁長。成隻手臂咁長啊！一般都係到呢度啫嘛。係。咁佢都係2個衞生間嘅，交標都係咁噶啦。咁如果你話後期自己再裝修下、整下10零萬，有啲人中意封窗嘅，列托埋出去嘅話，個空間咁就仲大啦。哦，好。隔離有多間。嗱，呢度記唔記得啊？頭先我同你講過3+1、2+1。係啦，呢度又係一樣嘅。咁所以發展商交樓俾你嗰陣時咧，佢都係冇封，呢個係冇封窗俾你，你自己要封翻個玻璃咯。哦，要自己封窗。係啦，同埋仲有樣最大嘅分別就係呢個門啦，佢唔係木門。哦，因為呢個其實係一個露台嚟㗎嘛。係啦，露台嚟嘅。同埋你會留意到，你望一望你後邊嘅地板，係喎，唔同嘅喎。房間咧全部都係用呢複合木地板嘅。係。所以佢呢個交標俾你咧，佢係用磚嘅，因為佢係露台嚟嘅。防水仲好添。所以睇下你點用咯。一般嚟講都可能係會做個衣帽間啊，即係如果你2人3人住嘅話，間房多咗出嚟，一係做衣帽間，一係做茶室啊咁樣咯。好多都係咁做。咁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咧，同外邊嗰個工位咧係有少少唔同嘅。頭先個工位咧應該係打橫噶嘛，佢呢個咧係做咗個呢啲圓身嘅。OK。會比較好轉身咯，呢隻就。咁啊，呢度主人房啦。到晒3邊落床噶啦，呢度差唔多2米闊，但係長身咧應該1.8米到啦。我見過呢個應該縮細咗少少嘅，不過都一樣做到晒3邊落床。喺呢個區域嚟講都算銷冠噶啦，因為呢個價錢依家賣緊9000零到11000蚊到咯，即係視乎翻你想要嘅樓層。如果你96平方嘅，如果你揀啲低樓層嘅，咁啊大概90零萬咯。OK。嗱，因為咧，其實呢度係精裝修交付啦，天地牆就包晒啦。係。咁家私家電咧又點樣咧？家私家電係咁樣嘅，其實依家發展商佢哋有做限時活動嘅，依家暫時有大概送18件套左右嘅家私家電俾你嘅。咁我哋依家眼見嘅嘢，主人房啦，有掛式冷氣啦、床褥啦、床頭櫃啦，加埋呢個深度嘅衣櫃，都全部包俾你嘅。做埋嘅咯喎，做佢係現成嘅。哦。現成嘅。幾好喎！咁你洗手間嗰度其實已經本身都包晒㗎，係個掛架嗰個嘢應該係冇包嘅啫。但係有熱水爐嘅。有熱水爐。包埋。熱水爐係擺喺出邊嘅，通常都係。OK。呢個係咪處死式先？唔係煤氣。煤氣嘅，因為我哋依家講緊嘅呢隻係住宅嚟嘅。如果你啱啱所講嘅儲水式咧，全部都係嗰啲叫做公寓啊，嗰啲先係用電嘅儲水式。所以呢隻係一撻落去，等一陣就有熱水，長有熱水嗰隻嚟嘅。明白。係啦。咁另外一個細房仔都有床有衣櫃㗎啦，有床頭櫃，加埋個冷氣。OK。咁呢邊洗手間都一樣啦，你見到有就有㗎啦。嚟到客廳啦，電視機啦，下邊個櫃啦，電視櫃啦，茶几啦，sofa。同埋最重要嗰樣嘢，直立式冷氣佢都有俾你嘅。係，呢個都有嘅。咦，呢個都有㗎？咁樣呢個？呢個我要偷睇下，我呢個偷睇下先，唔係話唔知，我要偷睇下個秘訣先。自己淘寶都得啊，呢個。係啦，呢個自己淘寶，呢個係冇嘅。
冇嘅。咁呢個餐桌冇錯，都係4人餐桌，加埋啲凳有㗎啦。咁另外就係呢個鞋櫃冇自己搞。OK。咁啊雪櫃佢有個3門雪櫃類似咁樣樣嘅。哦，呢隻嘅3門雪櫃。咁同埋消毒櫃。係。洗衣機同埋熱水爐。廚房2個廁所都係1個熱水爐。冇錯，夠用嘅，夠用嘅，即係你同時開都 OK 嘅。依家大陸呢啲即係2個人同時喺2個廁所沖涼都夠熱水嘅。係冇錯。哦，咁啊，呢啲廚爐呢啲都有㗎啦。有嘅，本身發展商包咗呢2樣嘢俾你嘅，即係抽油煙機同埋灶頭。明白。咁呢個上面嘅呢個有冇咧？冇啦。呢個咩嚟㗎？焗爐嚟嘅。類似係咯焗爐啦。你要嘅到時送俾你。好。咁依家買就幾抵嘅，咁大家都覺得依家買樓可能跌到，應該係話我身邊啲朋友都係咁講噶啦，大陸樓又好，香港樓又好，都跌到依家趴晒街，係咪先？仲要一日唔放，一日都仲有希望，係咪先？唔好咁講。但係呢一度首期係幾多？係咪都係1成半咧？哎呀，呢度有少少唔同啊！呢個發展商依家做緊嗰個叫低首期，5%。5%，香港人係可以做到首期啦。即係100萬嘅樓，5萬蚊就得啦。冇錯。冇錯，供30年嘅話，月供幾錢咧？4000零蚊應該 OK 啦。咁我嗱呢個第9期啦，咁1至8期都已經係住緊啦。係。咁我想問呢度如果買咗嚟，我放租可以租到幾錢咧？你預呢度都2000零蚊到咯。喺大陸如果你話玩放租嘅話，冇香港咁誇張嘅。係。因為香港始終地少人多，佢哋最主要核心位咧，如果你真係想玩放租嘅，可能要去到啲1線城市啊，即係深圳、廣州、上海、北京，你呢啲就可以玩放租。不知不覺咧，今日睇咗2個樓盤，係啊，幾個示範單位啦。我覺得呢一度咧送嘅係最多，仲要最抵係咩咧？就係1.5成首期嘅原本，而家就5%，係啦，係啊，咁啊100萬嘅樓就5萬蚊搞掂啦，係啊，搞到我先心喐喐，好彩我冇錢，唔係我買咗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叫阿輝哥，佢直頭陪埋你上嚟咧，一齊去同你品嚐下呢度嘅樓盤，好冇？品嚐下樓盤，品嚐下美食先，最重要係美食。不過咧，好多客戶，如果你真係有留意大灣區嘅樓盤咧，可能唔止我介紹呢啲盤咁少嘅，因為其實就算成個中山、成個珠海或者去到其他城市都好，可能你哋都會有睇過啲廣告啊，又或者係其他樓盤嘅資訊啦。咁如果你對呢方面有疑問，又或者想睇到人哋啲 Facebook， 哇呢個係咪真係咁平啊？幾十萬可以買到珠海啊？你可以問下我都冇問題。或者到時我哋一次過睇幾個本都 OK 嘅，但可能就早少少出發啦。到時我會喺香港陪你哋上嚟嘅啦，放心。我想問嗱，呢度有9期啦，咁而家100萬就有差唔多成1000尺啦。我想問之前最高峰呢度嗰啲1、2、3期嗰啲入咗伙嗰啲咧，200幾萬，200幾萬都係一個 size， 200幾萬。仲要嗰陣時咧，我記得香港人想過嚟呢邊買咧。唔騷你咁串，我哋香港人咁尊貴。因為呢個樓盤係好多深圳人過嚟買嘅，因為佢近深中通道啊嘛。同埋最重要嗰樣嘢，深珠通道都拍咗板㗎啦。哦，深珠通道即係其實呢個樓盤嚟講，將來嚟講係好吃香下。冇錯，即係呢個價錢好似好抵咁樣。事實係好抵，希望可以再賤價啲，再平啲。輝哥啲親戚都住咗喺度，係咪？係買咗喺度住，買咗，係咁咪高價買嗰時候係咪慳住買嘅？都唔係，好似上年啊嘛，你上1、2年買咯。幾錢咧？好似12000-13000啊嗰陣時。12000，但係依家賣緊係9000到11000之間咯，視乎翻你樓層咯都係。即係咁需要20幾萬啦。點解咧？個政策咧有個著數，零首期。我嗰時零首期，咁啊唔同嘅零首期。而家就5%，而家5%。冇錯。咁啊。5% 首期就平20、30萬抵啦，都係早買嗰啲真係蠢咗咯，係嘛？唔識答啊，即係佢親戚喺度住嘅，因為所以一睇知阿輝哥唔識呃人嘅。早買早享受啊，遲買平幾嚿，遲買平幾嚿。好啦，咁你有興趣嘅話可以聯絡輝哥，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好，拜拜。